錯也要切磋，最有骨氣，對女友教訓也當唱歌。瀟灑英俊，完美嘅性格變化太多，賤格卑鄙，仍會碰到了美人一個。寡佬一個，無謂下下計較咁多。邊個無聊找個亂拍拖？呢個嗰個，無力氣去計算結果。鬥手瓜，鬥錢多，無實力但有火。男人規避心事，你未了解，令你心跳加快，迷失又出街。男人搞笑幽默，有壞有乖，任你擺任你猜，其實賣力認真兼爽快。嗱，除咗頭先你哋所揀嗰幾樣嘢之外，呢度有邊樣嘢係男人先至會用㗎？係鬚刨，我見爹哋之前晚晚都用鬚刨嚟剃鬚㗎。叻仔，媽媽，咩事啊？你哋幾時返啊？媽咪同你講過，爹哋去公幹啊嘛，做完嘢咪翻啦，係咪？爹哋之前公幹晚晚都有打電話返嚟同我哋 say hello 㗎，點解今次冇嘅？我掛住爹哋啊！你兩隻污糟貓，頭先玩到身水身汗，出去沖涼好唔好啊？係咯，污糟貓。嗱，媽咪同你沖涼先 ，Louis。Felix 咧就 K E 同佢沖好唔好？嚟，哎呀！係咧 ，Auntie K 啊，你之前嗰幾年冇死到去咗邊啊？我之前去咗英國啊。咁你去咗幾耐啊？去咗足足有4年。4年？我都係4歲啫噃。我走嗰陣，你啱啱出世，估唔到眨下眼就咁大個仔啦。做咩係去咗咁耐嘅？你係咪好中意睇英超啊 ，Auntie K？ 唔係，我為咗之前嘅男朋友，白白浪費咗4年時間。其實計落應該係6年先至啱，所以我決定咗重新做人。我要追翻晒以前嘅時間，做個有責任嘅人。如果唔係，會好對唔住你媽咪，仲有 Felix 你啊！唔使客氣。邊個教你講㗎？媽媽話人哋同我哋講對唔住，我哋就要講唔使客氣。傻豬，你記錯咗啦！人哋同你講對唔住咧，你要講唔緊要。嚟，再一次，我哋試下。對唔住。唔緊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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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咪索㗎？你根本就冇心幫杜生，你係想我幫 Harry 個媽咪出風頭啫嘛？不如咁啦，你放手，俾我幫佢啦。有時啲嘢唔係話有黑就得嘅，人哋唔信你唔揀你，我都冇法子㗎。一係咁啦，你俾我做你 second chair 啊！我應承你，就算贏咗公司，我唔要 credit， 所有功勞歸晒你哋 ，OK？ 你咁講法，即係假設我冇料到，我要靠你先可以幫到杜生。如果我咁都肯應承你嘅話，咁我咪即係認同你嘅講法，咁我咪好低能。我嘅意思唔係話你低能，我真係一心想幫杜生㗎。我求你俾我幫佢啊！你俾我幫佢啦！我求下你啊，求下你啊！我好趕時間，唔該你行開啦。一係咁啊，
你俾我幫你，咁以後我做咩都得，做下死都得，都冇所謂，好冇？顧嘉瑩小姐，你玩夠未啊？當年 Henry 唔要你，你就飛去英國纏住佢，一纏就纏足4年。上次你叫我唔好將你同 Felix 嘅關係話俾鐘家聽，你就喺商場嗰度纏足我1日。今日為咗單 case， 你又唔肯俾我走，你知唔知你啲死心眼好得人驚啊？我真係要幫杜三㗎，如果唔係我，佢可能唔使坐監。真係無辜㗎！我有咁啱得咁巧，我經過間便利店，跟住又俾差人拉咗。你哋真係要信我啊 ！K， 專心啲啦。佢講到邊度？但係根據警方嘅報告顯示，佢係攞咗當時喺你身上面揾到嘅一對手套去化驗，發現上邊有微量嘅血跡，而 DNA 報告顯示血跡竟然係嚟自便利店遇劫受傷嗰位收銀員，呢一點你點解釋？我嗰日咁啱經過便利店，我見到地下有對手套，我以為係有人跌咗，我見幾新淨，咪執起佢諗住第日用咯。跟住我就俾差人拉咗，仲告我打劫傷人。我根本就冇入過間便利店，更加冇吉傷嗰個收銀員。唔信你可以睇翻閉路電視㗎。可惜當日便利店嘅 CCTV 壞咗，影唔到賊人個樣。而喺店入邊唯一嘅目擊證人，偏偏認得打劫傷人嗰個係你。我唔知點解佢會話我打劫，總之我真係冇打劫，我係無辜㗎，你要信我啊！顧律師啊，你已經記低晒我哋當事人嘅供詞咯，俾我睇下。記低晒。你點樣 job looks 㗎？你寫啲唔寫啲冇頭冇尾，啲重點漏晒嘅。杜生，可唔可以再講一次啊 ？Sorry， 我老婆而家大咗肚啊，我唔可以坐監㗎。姐姐你唔好靠害啦。Sorry。呢單係我掛牌之後第一單幫師傅打嘅 case。嗰陣時我知道自己有咗，又同 Harry 分手，我真係冇精神冇心機做嘢，做嘢成日都甩甩漏漏。如果嗰陣時我肯上心啲，杜三就未必會坐4年嘅冤枉監，佢老婆就唔會改嫁，個 BB 亦都唔會，所以我一定要幫佢，我要補償翻俾佢。你唔單止淨係為咗想贖罪，因為杜三同你一樣，佢喺監裏邊白白浪費咗4年嘅光陰，而你就白白浪費咗6年嘅青春。表面上你係想補償翻俾佢，但係其實你係想補償翻俾自己就真嘅。做咩啊？估唔到俾我睇穿晒。我話你死心眼，真係一啲都冇講錯。無論公事同私事，你淨係識得中個頭落去。就正如你點解唔識泊位一樣啦，你連睇位都唔識，就揸架車懟埋去。再係咁落去啊，你只會搞到車毀人亡、兩敗俱傷嘅啫。乜我真係咁死心眼咩？唔係啊，我冇做錯喎，我邊有死心眼啫？呢啲叫堅持。喂！ surprise！ 窒你個頭啊！咁多上嚟㗎，有米派啊？嚇？唔係啊，等得嚟差唔多㗎啦。唔係落巴睇咩？世界盃決賽翻版啊！咩巴都敷鬼晒啊！我未食飯啊，哥。嗱，我哋都未食飯喎。頭先經過留間餐廳咧，即刻嗌外賣。又話落巴睇啲氣氛好啲嘅。你係咪驚啊？你一隊荷蘭兵唔夠我哋西班牙狂牛砌，所以要落巴度斑馬。算罷啦。如果你咧唔怕你自己落唔到台，你都唔介意隨時轉會。不過要收轉會費，下個禮拜早午晚3餐你嘅。好啫。你睇真啲啊！荷蘭兵團係唔會怕西班牙烏蠅㗎。西班牙烏蠅。更何況我有秘密武器，動槍。荷蘭，真重口味啊！好過打吉他佢。哎呀，
你兩個死仔啊！話俾你聽啊，唔好咁心邪啊！呢個嘢咧唔係你諗嗰啲牙渣嘢嚟嘅，佢叫明明，佢有一個神聖嘅任務添。吹氣公仔都有神聖任務嘅咩？幾時同阿明有咁親密嘅關係啊？我老實同你講，自從個死仔攞咗個3000萬夾大師徒之後，我好 hurt 啊！我買咗吹氣公仔翻嚟咯，我改佢叫明明啊！我嬲嗰陣我咪兜佢窒佢，兜佢窒佢，兜佢窒佢咯！係咪？係。喂 K 贏啦！你上嚟做咩？你仲好講嚇？有正經嘢唔做喺度睇通宵波，你有冇搞錯啊？咁佢係呢個時候播啊嘛，我自然喺呢個時候睇啦。喂，你有冇理過杜生單 case 啊？有冇睇晒佢啲 file 啊？你有冇 check 清楚當年警方或者律政司嗰邊有冇漏洞？只要我哋證明到佢哋有疏忽嘅話，我哋就可以追到翻所有嘅賠償啊！咩我哋啊？聽講我先係杜生嘅代表律師喎。你知係最好啦。咁我哋將你啲私人嘅恩怨咧，即係我呢個私人場嚟嗰度解決，翻埋俾我睇咁多。當我求下你啊，好唔好啊？俾我做呢單 case 啊！我查過㗎啦，4年前好似今日咁，就係打緊呢個世界盃嘅外圍賽。你估下嗰陣時啲警察會唔會好似你哋咁掛住睇波，所以就唔理單 case，草草了事啦。嗱，你呢個係一個好嘅 law point。如果揾到證據證明嘅話，咁不如你俾我睇下杜生嘅 file， 跟住我睇下可唔可以揾到啲證據啊？你都係律師嚟㗎嘛，你應該好清楚 client 嘅 file 唔可以隨便俾人睇㗎。咁你俾我做你 second chair 啊？咁我咪可以幫你做晒所有嘅 paperwork， 到時咧你可以好安心咁喺度睇波，咁咪 perfect 咯。你要我同你講幾多次？你買啊！啤酒，我主場喺度，我怕咗你，你落去買啤酒，上嚟我再傾過。OK， 冇問題。咁快一球啊！唉，真係唔想認老都唔得，通咗一晚頂啫嘛，冧晒計。哎呀，舊屎！我睇下成個世界盃決賽周啊！我企硬啦！我坐到條腰硬晒，不特止，而家個頭發發聲啊！下次搞紀錄場波去睇重播好過啦，咁辛苦都唔知為乜。早晨喎，3位靚仔，做咩尋晚唔落我哋包度睇波啊？係咯，匿埋屋企睇波，唔覺得 dry 咗啲嘅咩？真係好 dry，你睇 dry 到佢爆晒橙添。哎呀，你哋紮律師啊，信你一成都死啊！下次再有波睇，記得嚟揾我哋啦。梗係會啦。嗱，一言為定啊！拜拜。你哋仲有冇衰格啲啊？話晒你哋都係律師嚟㗎。你尋晚唔係走咗㗎啦咩？點解你仲喺度㗎？我喺度等咗你成晚。唔係啊嘛，你份人都幾死纏爛打㗎喎。你不如唔好做律師，轉去做稅局啦。起埋啊！喂，你打算幾時傾翻杜生單 case 啊？喂，你到底約咗佢未啊？嚇？你約咗未啫？話俾我聽約咗未啊？我哋冇時間㗎啦，要約㗎啦！唔好走啊！唔好走啊！求下你揾杜生啊！我真係好想揾到佢啊！嚟啊！啊！你咪當杜生唔好彩揾到個冇用嘅大狀啊！再講當年你只係有新牌仔，你根本就做唔到啲乜嘢。如果你認為你係有份連累杜生嘅話，你未免太睇得起你自己。我一定要幫杜生㗎，如果唔係，我會好唔安樂。點解你做人可以咁死牛一面頸呢？我未同你講過，做人應該學識抌低以前嘅嘢。我
向前看。看乜嘢？喂！你又想點？我問你想點就真啊！抌低到3單 case 唔理，走嚟 shopping？我要買禮物俾我啲 PG 啊！ PG 乜買禮物都有分家長指引嘅咩？叻唔切。我所講嘅 PG 係 stand for potential girlfriends。好似你呢一挺就係識得亂衝亂撞嘅盲牛，真係唔慌唔需要家長指引。girlfriend 就 girlfriend 啦，咩 potential girlfriends 啊，簡直侮辱我哋女性啊！我不知幾尊重女性，每次收到佢哋嘅禮物，我一定會回禮。呢一啲嘢以前卿姐幫我搞，不過未請到新秘書，要自己親自出馬啫嘛。我仲有幾份禮物要買㗎，唔好阻住晒。係咪如果我幫你買禮物，你就有時間處理到3單 case 啊？理論上可以咁講。好，我幫你買。唔該晒。2台電梳跑平板電腦，喂，乜你啲 PG 係男人嚟嘅咩？呢一啲係佢哋買俾我嘅禮物，你幫我 check 下啲禮物嘅價錢有幾多，然後買翻一份大概貴10%嘅禮物做回禮就 OK 嘅。哦，我明啦，你驚第時分手嘅話，俾人搶你貪小便宜。我從來都唔會俾機會有人欠我，我亦都唔會欠人。拍拖拍到你咁計較，你真係變態。你好想同我拍拖啊？黐線！唔係嘅話，我點樣拍拖關你咩事？嗱，事先聲明啊，你依家唔係幫我，你係幫緊杜三啫。第日你唔好走嚟又話我欠你一個人情啊！今次我係代表我嘅當事人咪咪媽小姐向余多田先生提出民事索償。事源喺上個月嘅7號，我係當事人如常咁樣喺奇樂里圍村嘅忘情森巴度翻工嘅時候，余多田先生竟然不顧我當事人一再拒絕，公然強吻我當事人。佢幾時有拒絕我啫？係，我承認當時佢係輕輕咁樣推開我，咁極其量咪叫做半推半就，啱唔啱？啱。你亂講，我當時已經講過幾次唔好，但係你都仲要懟個嘴埋嚟。你以前一直收我咁多禮物嘅時候，唔見你話唔好，而家你收咗我禮物，我當你受溝㗎啦。咁受溝俾我惡一嘢，你天經地義啦，啱唔啱啊？啱。我由始至終都冇想過要接受你，你有老婆㗎。如果唔係因為你係我老闆，我怕得罪你啊，我先唔會收你個爛鬼禮物啊。咁唔代表你未經我同意就可以揾我㗎。喂，咁都唔代表重要，咩先代表啊？叔，你坐翻低先。而家唔係討論你哋兩個人之間感情上誰是誰非嘅時候咯。但係喺事發之後嘅第2日，余多田先生就解僱咗我當事人。好明顯，余生係因為求愛不遂而咁樣做，而咁樣做正正係屬於不合理解僱。余多田先生較早之前同我當事人簽下咗一份為期3年嘅死約，所以我哋要求余多田先生根據合約賠償餘下2年半嘅人工俾我當事人。我請你嗰陣時係想溝你，咁我梗係俾多50%你啦。咁你而家唔受我溝啊嘛？仲有啊，你睇酒吧又當住成棚人啊，去請我食檸檬喎，搞到我俾成村人笑啊，係咪先？係。聽到啦。咁我唔炒你啊，仲要我賠錢俾你啊？你諗多咗啦，諗多咗啊 ！Michelle， 有冇錄低頭先余多田先生所講嘅全部説話？全部錄低晒。Good。我諗我哋都冇乜必要繼續傾落去。法庭見。咩啊？喂，咩唔夠講啊？喂，法庭見啊！喂，咩唔傾啊？點啊？咩別啊？事啊？你正話咁講，即係親口承認咗，因為你追求不遂炒人魷魚咯，咁樣咪不合理解僱，咁要賠錢俾人哋咯。唔係啩？邊有咁唔合道理嘅嘢㗎？唔好。喂，阿出事事，明明阿田係受害者喎。咪咯。而家法律係咁就係咁，幾時到你哋話點啊點啊？喂，咁即係法律係錯㗎。係你錯啊！我覺得啱係嘛？嗱，我唔理你。總之你做得阿田嘅代表律師，你淨係幫阿田拆掂佢。仲有啊，聽唔到啊？下次唔好掉嘢啊！係咁。走。你諗掂佢啊？係。見佢唔出聲啊，咁多嘢講啊而家。老婆唔好嬲佢哋啦。我整杯靚咖啡過你。你嗰班叔伯兄弟究竟係咪地球人嚟㗎？
我覺得而家最緊要就係諗辦法點樣贏單官司。我喺度諗緊，好唔好翻去奇樂里圍村揾下嗰個咪咪之前嗰啲僱主？你叫我翻奇樂里圍村啊？你叫我死咗佢好過啦！嗰度蚊又多，地雷又多，條路又凹凸不平，即係我唔可以着高踭鞋啊！冇可能。Chris， 有位蔡女士揾你。依阿梅，你嚟做咩啊 ？Fish， 佢係邊個嚟㗎？幾時識㗎？識咗幾耐啊？我弟婦嚟嘅。咩事啊？二爸，今次你一定要幫我，求下你啊！二爸，其實咧，我想問下你咧，阿田嗰單官司咧，其實係咪肯賠翻錢俾嗰位咪咪小姐咧，就冇事㗎啦？你係咪想私底下同阿咪咪和解咧？其實嗰件事之後咧，我日日咧都俾村入邊嗰啲人笑啊。總之，我想盡快解決件事啦。根本就係你老公唔啱，要笑嘅都係笑佢啦，點會笑你咧？笑我冇用，又冇仔生，仲要累到個老公出去揾女人，而家仲要惹埋官非。根本唔關你事嘅。哎，二爸你誤會啦，我唔係想投訴佢哋啊。其實佢哋都講得啱嘅，我又冇仔生，阿田先至搞成咁，所以咧我係有啲積蓄啊。唔好。二爸，你幫我睇下咧，夠唔夠賠俾個咪咪小姐啊？如果唔夠咧，我仲有嫁妝㗎。總之咧就盡量唔好搞大件事啊，費事第日咧阿田咧要揾第二個女人幫佢生仔嘅時候咧，啲女人咧對佢有偏見啊！你講真㗎？你係咪火星人嚟㗎？定係你哋奇樂里圍村根本就係火星？其實咧呢個地球好危險㗎，不如嚟返火星啦！二爸，二嫂咁樣講咧，係咪我只要肯認咧做火星人咧，對阿田嘅單官司有幫助㗎？Tiger， 二爸，你唔可以俾阿田知道我自己係風水嚟㗎，我佢知道我就死㗎！阿梅，我哋而家出去同班火星人三下六面講，唔得㗎，唔得㗎，唔可以咁樣㗎！咁好喎，大有手段真係。二爸，你好嘢嚟啊！你幾夠膽喎？你偷偷地瞞住我出村啊！頭先我都覺得奇怪㗎啦。我同 Tiger 咧行下咧 ，Tiger 會撲翻轉頭。原來係聞到你陣除，我爭啲俾你攞到骨啊！哇！你真係啊！阿梅嚟探我哋兩公婆有咩問題先？探你兩公婆啊，梗係冇問題啦。帶埋杯紅帽仔出嚟做乜嘢？係咪想賠錢條事？我唔想搞大件事，為咗你好咋。哎呀，多謝啊！你嘅錢咪即係我嘅錢，你賠係咪我賠啊？你係咪我想我輸俾嗰個八婆嚇？我話你講，離婚！冇啊，老公，我點錯啊？唞唔到氣啊！你呢個女人膝頭哥係咪傷咗箭㗎？係又貴唔係又貴，影衰晒我哋啲女人啊！你哋呢班騎呢人，我話你知啊！呢單官司我唔再嚟，再對住你班火星人，我日都癲啊！好啊！求之不得啊！橫掂晨早啊，我哋都冇諗過揾你呢個人打官司㗎啦。咁我唔記得，我哋之前有賭約㗎喎嚇。家下就你自己放棄，就當你認輸。喂，咁麻煩你以後唔好干涉我哋同阿春喺出面揾女人生仔嘅嘢啦噃。阿叔啊，你都話好咧。所以話你哋 stupid 啦。Hello， 我試緊你哋㗎咋，好明顯試到你哋對 First 依然死心不息啦。我話俾你哋知啊，官司同埋輸賭，我都一定會贏。哦，是我哋早講啊嘛。蘇，呢啲咧係幫你買俾 PG 嘅回禮，仲有啊，西裝已經洗好啦，皮鞋已經拆好，仲有啊，幫你加咗增高鞋墊啊！你咁算係嘲笑我，不過唔 care 嘅。喂，你要我做啲嘢做晒啦，咁杜三單 case 點啊？你諗住點打先？我陣間仲要去長洲大媽記嗰度攞嗰兩張鹹蝦醬，我訂咗好耐㗎啦，再唔去我驚牛臭。啊！你而家當我阿四啊？唔敢，我諗住自己去嘅。但係一來一回成2、3個鐘，我下晝又要做律政司傾杜三嗰單 case，咁好頻能啫。好，我去。
唔該晒啦噃。咁杜生單 case 點啊？我而家趕住去澳門幫公少處理啲事，一陣間坐直升機會慢慢諗。喂，你3點鐘約咗律政司，你仲去澳門？人哋豐少有錢咧，你就跟住去 book 到佢啦。阿杜生咧，你就唔理。杜生啊，我係顧嘉瑩律師啊，你方唔方便出一出嚟？我有啲緊要事想同你傾下。杜生，你好啊，我叫你出嚟其實係想講講牢騷㗎。唔該。顧律師，飲啖試下。呢杯咩嚟㗎？呢杯係滾水蛋。滾水蛋，我真係未飲過。滾水嚟嘅啫喎。梗係啦，你都未篤穿隻蛋。而家再試下。嗯。點啊？坦白講啊，麻麻地咋，啲蛋好似未熟，有少少腥。梗係啦，佢哋沖嘅點及我當年沖嘅咁好飲啊！水滾蛋靚，係人飲過都讚不絕口。係喎，杜生之前都係開茶餐廳嘅喎。我之所以約你喺呢度見面，係因為我未出事之前，我就係呢度嘅老闆。5年前，我同我老婆頂咗呢間茶餐廳嚟做。當時因為冇乜錢，所以只係請得阿財一個夥計。每逢過咗繁忙時間，我都會親自沖翻杯滾水蛋，同老婆一齊飲。呢個可以話係我一生之中覺得最幸福嘅時間。點知就喺呢個時候，我無辜辜俾人拉咗去坐監。由於生活出現咗問題，我老婆唯有賤平賤賤咁賣咗呢間茶餐廳，仲同我離埋婚，嫁咗俾我以前個夥計阿財。我唔單止冇咗事業，冇咗頭家，甚至乎連未出世個仔都冇埋。呢4年嘅冤獄，令我呢大半生人嘅努力全部都白費晒。我好明白你嘅感受。我之前都為咗一啲唔值得嘅事，白白浪費咗6年嘅青春。不過我學識咗放低，忘記以前唔開心嘅事。所以你都要學我，忘記晒啲唔開心嘅嘢，努力向前望啊！我聽人講，呢度嘅老闆想為人頂咗間茶餐廳，我而家就係希望阿盧律師能夠幫我爭取翻一筆合理嘅賠償，等可以頂翻呢間茶餐廳嚟做，等我人生有翻個目標。杜生，我約你出嚟係想俾個心理準備你。我想同你講，你嘅希望越大，失望可能會越大。因為牢騷並唔係你想象中咁嘅。唔好意思，遲咗少少。我都知盧律師你個人善忘，所以我揾咗阿顧律師嚟幫我手。你唔介意個嗬？唔介意，你絕對有權利可以咁做。不過我哋都要講清楚，究竟邊個做 first chair， 邊個做 second， 為免等陣大家尷尬啊嘛。我啱啱先接手，當然係我做 second chair 啦。其實律政司對杜三先生呢件事係感到相當遺憾，但係我哋重新審視過當年整個案情，無論係警方又或者係律政司方面，都係完全依足程序，當中並冇任何出錯又或者偏頗。只不過我哋都好同情杜生嘅遭遇，所以決定就呢次不幸嘅事件酌情處理，俾不恩恤金杜生。4萬蚊，我白白坐咗4年冤獄，到頭來只係值4萬蚊。我睇唔使我多講，你哋都睇到我當事人對於律政司呢一筆咁慷慨嘅所謂恩恤金係幾咁不滿。睇嚟我哋不如喺法庭見啦。喂，你就咁就俾佢哋走咗，一啲壓力都唔俾佢哋，咁我哋個價點會抬得高啊？睇嚟阿顧律師啊，一啲都冇講錯，你根本由頭到尾都冇心幫我，你根本就係利用呢個 case 幫我喺太平紳士沽名釣譽。佢哋 offer 得越少，對我哋就越有利。你咁講即係咩意思啊？今次呢一單 case 唔同普通嘅 case， 一般嘅 case
最好庭外和解，避免上庭。但係呢一單 case 咧，最好就係擺上庭，俾越多人知道越好。因為喺呢個世界上面會有好多人好似顧律師一樣咁同情心泛濫。若果俾佢哋知道律政司出手咁低，一定會好同情杜生你。換言之，輿論就係我哋同律政司可以討價還價最大嘅本錢。係喎，啊！我真係走去遊行，去示威，揾埋阿謝大班同埋查六親。See you。喂，俾啲反應啦！死魚咁度玩手機。唔知 Elsa 咪仲喺律師樓嗰度做緊嘢嘅？真係好奇怪啊！余多田單公司都擺明唔會輸㗎啦 ，Elsa 又會咁落力去打都有。有乜好奇怪啫？基本上呢單 case 就唔係余多田對咪咪媽嘅，係呢個惠川三寶對 Elsa 嘅啊！咪咪媽嘅配上就唔重要㗎嚇。惠川三寶同 Elsa 嘅賭肉先至緊要嘛。如果係咁講 ，Elsa 輸咗場官司其實係唔重要㗎，最緊要就係佢唔想同條多春魚生魚仔。當然啦，俾着係你啊！如果生個仔出嚟，學佢老豆咁成日爆肺咯喎，顧得個大又顧唔得個細，你話幾頭痕啊？喂！香港江湖傳聞啊，話 Elsa 為咗唔想同條多春魚生魚仔，晚晚都唔俾佢點燈，真係好冇陰功。哎呀，真係好冇陰功啊！喂，如果條魚咧多春魚咧摘咗啊，叫咩魚啊？冇春魚。冇春魚。喂，兩個罷工講夠未啊？哇！多春魚終於發火逆流而上。你再講係事啊！喂，呢度我主場嘅喎，你想發爛渣？發就發機。發爛點咩啊？冇燈點啊！而家黑麻麻個空虛，我寂寞我凍啊！除非你俾我攞走阿明啊！喂，諗都唔諗啊！仲有4個，喂，放手！我仲未發泄夠啊！多嘢講啊！我仲未發泄夠。我話我個心頭之恨仲未發泄夠啫。黐線嘅！唉，唔使驚嘅 ，Elsa 不嬲都話你係極品嚟㗎嘛。唔係點解佢會咧？等我 Ugly Betty 喺公司夾實你啫，係嘛？證明佢係着緊你㗎嘛，傻仔係嘛？大佢鋪啊，快攤牌啊！做乜彈埋啲咁慘情嘅歌啊？阿根廷輸咗波啊 Elsa， 你係咪好唔想同我生 BB 啊？唔係啊，傻豬嚟嘅，做乜無端端講埋啲咁嘅嘢喎？我識你咁耐，我從來未見過你做一件好勉強自己嘅事。直至到今次你幫阿田打單官司，即係你明明已經係用盡你全身嘅氣力，不足以去鄙視佢，但係你仍然偏偏去逼自己做。你繼續咁幫佢，即係唔 make sense 㗎 ，Elsa， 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咁辛苦咧，你無非都係想贏單輸到，等阿叔佢哋唔可以再逼我哋生 BB， 係咪？其實我淨係想證明俾我自己睇。阿明之前偷3000萬，我叫佢借錢俾成南，本來你唔肯嘅，但係之後你知道我冇得做，可能有大把時間同你生 BB， 你二話不說即刻寫張3000萬嘅 check 俾我。然之後我又諗翻，都有成6個月㗎啦。6個月同你講3B 計劃，我次次同你講咧，實有一個咁嘅藉口嚟避開我嘅。初初我話諗會唔會係我自己唔夠 charm 啊，唔夠型啊，咁我做 gym 咯，我曬黑自己咯，希望可以做到 macho man 出嚟，去討好你歡心。但原來唔係咁，原來你根本就唔想同我生 BB。其實我做咗成期嘢咧，我好攰啊。不如聽日先講啊！我去沖涼先。聽朝講同今晚講嘅理由都一樣嘅啫嘛 ，Elsa 係咪？有咩理由啫？我唔想生 BB， 因為好難收身，因為會有橙皮紋，因為而家世界好多污染啊！你想要咩理由咪咩理由咯？我曾經睇過一本心理學嘅書，佢話如果女人遇到一個真愛，佢就會好自然同佢對方去孕育下一代。但係照佢頭先所講，會唔會根本我就唔係嗰個人？
點啊？圍埋睇咩？冇啊，我哋睇緊你個 client 啊，杜三喺律政司門口靜坐抗議啫嘛。咦，你哋有冇去聲援佢？之前借大班訪問佢，打電話去啲市民都貨晒佢。阿 K， 今次你10拿9穩啦。輿論壓力係幫到手，不過最重要咧係證實到當年警方或者律政司係有出錯同埋偏頗嘅地方。冇錯啊！我只係幫你搏咗一球12碼，至於射唔射得入，就睇你臨門一腳啦。我已經要求咗警方將當年喺杜三身上邊揾到嘅嗰對手套再次拎去化驗。其實當年只係驗到手套上邊有便利店收銀員嘅血跡，就咁就當隻杜三係疑犯，根本就冇驗到有其他人嘅 DNA。咁即係唔排除呢對手套有其他人用過啦。只要我可以揾到真兇嘅 DNA， 咁就可以證實到當年警方係有疏忽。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 law point， 如果證明得到嘅話 ，Jess 係咪喺房？哦，師傅喺房啊。你唔係同我傾杜三班 case 嘅咩？有你咪得咯，我要做 Jess 睇波。Solo， 斬啦，斬埋啦！哎呀，大腳啲都唔得啫，大腳啲噬落你塊面度啊，係嘛？我想啊，我都想啊。喂 Fish， 你唔贈慶等同掃慶乃係死罪嘅啫。係咯，你當我呢個避難所啊？人哋鹹魚攤喺度之後，成屋都臭晒。我有啲同情心好唔好啊？即係我翻去我對住 Elsa 咁，我真係唔知同佢講啲咩，即係嘥氣先。邊個啊？細路仔玩門鐘。哇！睇哇，茅道啊！化驗報告已經出咗，手套上面揾唔到真兇嘅 DNA， 咁而家點算好啊？喂，點算啊？過幾日上 court 㗎啦！哇！酒吧啲女出晒嚟街嗰度啊！好叻！做咩啊？攞去慶祝，亦就冇得國隊啦。係經驗話俾我聽，啲球迷咧淨係認衫唔認人嘅啫。嚇？接㗎 ，Let's go。認衫唔認人？兩位而家見到嘅係4年前我嘅當事人被捕之後進行嘅認人過程。呢條片係警方所提供。畫面所見，當日只有我嘅當事人係着住白色英格蘭國家隊球衣，而其餘幾位戲子分別着住白色 T-shirt 同白色恤衫。根據目擊證人嘅供詞，案中嘅劫匪當時係着住一件白色嘅球衣行兇。我絕對有理由懷疑，證人喺認人嗰陣，俾我當事人着住呢件白色英格蘭球衣所影響，佢根本就唔認得我當事人嘅樣貌。我覺得當年嘅認人程序，警方有誤導證人之嫌，對我嘅當事人好唔公平，所以我可以相信，我嘅當事人絕對可以追討合理嘅賠償，並唔係單單俾嗰4萬蚊嘅所謂恩恤金就可以了事。呢個係我哋最新嘅 offer。呢個數我揸唔到主意，我要翻去同上司商量下。冇問題啊。係啊，提醒兩位，呢個 offer 有限期，係去到今日下晝嘅2點。因為喺 lunch 之後，我嘅當事人會去到電視台度做訪問，佢未諗到着咩衫啊，有可能會着翻嗰件令到佢白白坐咗4年冤枉監嘅波衫都未定。
顧律師啊，今次真係多謝晒你啊！杜生，千祈唔好咁講，呢啲係我應該做嘅。唔好意思，啱上完 call，個官咧長氣咗少少，令到我遲咗少少。得啦，單 case 已經 settle 咗啦。你有冇搞錯啊？啲人走晒你先翻嚟，好在顧律師喺度啫。至於你啊，真係聽黑米啊！顧律師啊，我哋茶餐廳開翻咧，你記住落嚟坐下喎。到時咧，我一定親手炮製杯滾水蛋俾你嘆。一定，多謝晒先。我走先啦，慢慢行。既然你都冇開會，又唔知道啲細節嘢，手尾就我跟翻啦。咦？我而家嗱嗱聲趕入長洲，仲可以買蝦膏喎。走先。你之前同我講嘅說話，我反覆咁諗過好多次，終於有咗答案。我哋離婚啦。